testing testing，係咁記者招待會就而家可以開始啦。咁首先交俾呢個 ABC 記者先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想問下點解你會有咁奇怪嘅耳朵同埋咁奇怪嘅尾巴嘅？咁因為我係一隻貓妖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就有一隻貓耳朵同埋貓嘅尾巴啦。咁如果係冇乜靈力嘅人見到我嘅話呢，其實應該係淨係會見到係一隻黑色嘅貓嘅啫。多謝多謝你嘅問題。唔好意思，想了解翻點解你哋妖怪會有翻工呢樣嘢嘅？咁其實唔止你哋人世現代化咗啦，咁我哋妖怪界呢，其實都現代化咗嘅，咁就唔使好似以前咁樣啦，去人世嗰度做一啲壞事啦。咁其實我哋只要係翻一啲合適自己嘅妖怪企業呢，咁我哋就可以用我哋嘅努力或者勞力呢去換取足夠嘅妖力㗎啦。係，多謝你嘅問題。咁我而家交俾呢個丟 TV 問下我問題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想問下點解嗰個企業會搞到你想唔翻工嘅？究竟係咩情況啊？咁關於嗰間企業呢，咁其實佢唔係一間好正當，亦都唔係一個好有福利嘅企業啦。咁其實我真係覺得佢係一間黑心嘅企業嚟嘅。咁所以喺翻工嘅期間啦，唔單止我賺取唔到我自己需要嘅妖力啦，仲好多時係要我倒貼，咁所以呢，我就決定咗唔會再喺嗰間企業度翻工㗎啦。係，咁關於佢嘅工作情況呢，我都唔想交代得太多。係，多謝你嘅問題。咁而家交俾另外一啲記者問下我問題，咁交俾呢個東粒電視啊。大家都好關心咧，其實你究竟係幾多歲咧？你生存咗幾耐咧？你係咪真係好老咧？同埋你有老花同埋反應慢，係咪因為你嘅年紀咧？關於呢位記者嘅問題呢，其實我覺得係相當之冒犯嘅。咁我幾多歲又關你咩事呢？咁至於我係咪因為生存咗好耐，所以有老花同埋反應慢呢？呢個係我一個好私人嘅問題，我唔會再喺公開場合度回答呢啲問題㗎啦。唔該。嗯，唔好意思啊，咁多位。咁因為其實我都病咗呢，咁今次嘅記者招待會我都覺得差唔多啦。好多謝大家，拜拜。